為你就等人。3分鐘。你嗰邊咯 A1咯。search 嗰個係咩啊？之後你就排咗咯，跟住實證。同埋基佬啊！你應該可能做我以為即係位記得你個感覺。上邊鬧啊！季初係咁樣，季初有啲人。咩啊？係啊！我最快啦，我最快先。冇，你好緊要你留。我最快先。我嚟到見到成10部車喺度，有一支3支咁秒，點解我喺度？而家啲浸開啦。係好想讀。你都入唔到嚟啊！都入唔到。你今晚咪？dressing。行兩步咯，幾分都唔好喎，5分鐘。喂，2分鐘之前打啦，先開始。有咁大隻啊！阿香，升前啲，好嘢，朱姐。連食公飯係。Ready，朱姐。人足世2綠色啊呢個公飯。係啊，正藍，呢個藍即係藍咯，深藍咯。轉身啊，雪藍！雪藍可以再攞。再轉啦，唔得，勁心再轉係啦，呢個失死咗，再轉快呢個波，係，阿香升前啲，好嘢，間要對啦，一路中間，好嘢 good，勁身收入去，係啦 good，嚟波，帶入中間啦，佢跟咗帶入中間，係。喂，定啦，你去邊啊？嬲邊個啊？
嘅時候，你去對隻右閘。啊！後邊。好嘅。順轉。長啊！好嘅。繼續因為用力啊，舒南！褪啊，踩嚟褪！啊，正身背脊。偉晴，撕落嚟，撕落嚟。唔得，再轉。再轉。偉晴去啊！夠人啦，我哋偉晴去。準備勁身右手，勁身右手。右腳，埋一堆，好嘢，子喬 ，good， 好嘢 ，good， 正林放落少少，係落少少。準備啊，勁心，17號，好嘢 ！Stay high， 正途，兩個中間之間，正途。係子喬又而家啱喺呢度，佢望嗰邊啱啦，啱啦，偷個中間啦。Yes。後邊。闊啲，勁身闊啲，係，夠啦，正林呢度。勁身咪按闊咪得咯。冷靜子喬，唔好去住，係啦，正林右手 ，good， 去啊，正途，一榮升上去。係 ，good， 靚女。好嘢，篤咬嘢喎。應該未好快，啱啱射俾人射幾腳，跟住就扭下。埋啲，唔好褪彩嚟，唔使褪。靚波。夠啦，出聲。係啊，勁身望下自己右手有人嚟緊。係，再攞勁身。可以偉晴可以落少少西落嚟都得，係啦，偉晴啦，係左腳攞。唔使索㗎，呢啲唔使索。
嘛。係咩？佢係拳服幫佢佔咗先機啊！美力啊！死！哎呀！佢佔咗先機，但係佢有咁嘅問題咧，人哋係3層，所以其實基本上問佢撞兩件事，落即係佢大嗰啲。佢識試個位啊！佢先機之後 release 個。靚波！好嘢！好嘢！豬之優有啦，左爪有啦。哇！高達腳我哋跑幾耐？哎你喎，突然間一眼查到喎。而家同你哋。唔係啊，係咪買啊？出去買啊！我笑你出去買。咦？唔記得鎖。新屋鎖匙。我以為呢個掣鎖，屌原來呢個掣。而家出去再鎖。係朱姐緊。明明咩？你叫我實現再嚟，搶翻！佢我又係俾你啊，又係俾你啊！阿軒上啲，夠啦，阿景深係啦，唔使落嚟嘅，直頭卡喺度，照俾都得，你俾啲信心，照俾，你條線靚啊得㗎啦，夠啦，好嘅 Gigi， 但係要大力啲，行開。你話你有冇啊？你咁遲咗嘅事啊！咁點解唔講咧？有冇啊？你講出嚟。哎呀，200嚟報報啊！我剪翻落嚟，我再玩波啊！有片賣。嚟到啫入啦。邊個嚟㗎？呢個女。準備，阿彩妮，係。係啦，偉晴，你可以而家先落嚟㗎嘛，好啊，彩妮嗰度，阿軒唔使落嚟，係，雪男攞一格，係啦，攞一格。我太遠，阿範就俾咗咯。係啦，啱啊，好嘅。Gigi 啊，所以你可以主動扯阿偉成過嚟，拱個彩嚟嗰度，咁啊唔使咁辛苦。哇！大力少少個波係。正能闊啲，係啦。係啦，唔得翻後，係好嘢，再猜，再轉 ，yes good， 雪男 ，Are you ready？Yes， 好嘢雪男，大力啲啊，好嘢一位，冷靜，彩嚟再轉。
準備，有位升前啲。係啦，笠落嚟啦！而家開場就笠落嚟啦，因為佢笠落嚟啦，而家開場。Yes。嗰日都好緊要嘅，因為你當日即刻上之外，你如果即刻去比賽，咁就即刻要試冇啊！哇！有嘢啊！收翻佢哋啊！準備，子喬左閘，係，正林右手得啦，遮油 ，yes good， 哎呀，追埋，好嘢正林，啱啊子喬。哇！你當我條3寸翻嚟支持我。我話需要你啊！佢話：哇，今日唔夠人喎，咁樣。我話需要你啊！你快啲過嚟。睇下過唔過嚟先。我話你係要快。我知有啲遲啲啊。再轉啦嚇！哇喂，大佬！好似欠一條嘅。哇！再回 ，yes good， 再攞啊，可以再攞支橋，係 ，good 啦，支橋黐喺度啊，再轉，雪蘭唔好走開，係。照掉你個波夠你咪得咯，照掉俾支持啊！係啊，好嘢，再轉啦，幫佢啊！準備，正林燒去，靚波，打高，好嘢，正林，good 啦，唔緊要，冷靜，係，子喬過到去。啱個 timing， 但係你個 first touch 要好啲啊！開咗，阿曼落去邊度？成哨啊，成車飛啊，唔好淨係望住個波。好嘢，阿圈！我轉晒，單刀大佬呢球。埋啦嘛！都冇夠 ，1v1， 出個靚波，1比。呢下我去交我哋唔知啊，過嗰下。係啦，移過喺子喬。係啦，佢開場就一齊移入去啦，係啦，夾翻埋去中間，企翻好正方形先，正方形中場我哋夾入去，係啦，正林夠呢度，係。
靚波啊！以前浪出個地波。Yes， 俾傳。喂，開到場啲波要執聲咁多啊！可能 Benny 啊！子喬啊，子喬，個波唔使咁勁啊，柔柔地去到尾處得啦。啊 ，good try。準備，係啊，去啊！耶！成啊！好嘢 ，Well done，哇，咁攞成功喎！ OK 啊，喺嗰度飛。快啲，係！子喬升翻前啲，哎，轉身，去！會出嚟 ，yes， 哎呀！佢追唔到。好嘢！我見佢好努力，但係追唔到條線。好嘢！再原邊，耶！我唔會咯，所以就係我覺得好，真係好中意準備，正能量。係 ，good。好嘢！正堂攞波啊！子喬，出嚟！落嚟啊！子喬，落嚟，喺落嚟頭！收翻去前啦，好啦，搞掂你兩三轉，搞掂啊呢啲。總之話佢叻。子喬，嘿，好啦，耶！勁心入咗去先，勁心。你問啊？正。好啦，揸雙出餐，哇你話，俾5萬入，好啦，哎呀！個網咗。琴日吹波係咩？係嘛？吹波啊，抽樣。我會唱緊運動員。喺嗰個時嗰度西九。喺邊度踢啊？九龍灣定係時候？入幾係加時區度落。跟住再廿圈有船。我哋買好大條標喎 ，friend 標。大家喺度笑。佢話可唔可以話我笑？我話笑停實，我有咩好笑啊？佢喺度食晒㗎。係啊，聽歌啊！你玩緊。
吹。好嘢吧，好嘢吧。哇！黐線嘅你真係，會撞埋去喎。佢點撞埋？你跟近啲咪睇到咯，跟埋㗎嘛。邊個一包啊？頭正呢個波。知唔知啊？呢邊就係。乜嘢啊？飲係啊係啊，係啊，起碼都可能。係啊。買人啊！但唔係覺得抵嘅，崔怡，你收到？抄轉係啊，呢個啊！睇住直射啊，大哥！啱啱落個位度，計晒數啦！我諗咦入咗喎，我哋都攞個望住個人個位先。子傑，係啦，啱啦。帶埋嚟啊！係啊，跟住。再轉 ，yes。抄埋有冇呀？嚟啦！抄埋。正途。哎呀，因為入咗。哎呀！準備，雪林。唉，唔好再講啦。又聽我啲話。係啊。呢個啊。救命啊！我識又碌，電話又碌，我樣相都錄晒音，錄晒佢音。雪蘭出嚟，雪蘭出嚟。可能你車得過㗎，可能。正同出嚟攞波啊！1對1。set。再猜，再轉。轉身啊！子喬，冇收步。
係第一步啫。冇力啊！偉晴，偉晴，偉晴，中場先。唐景森可唔可以直立？可唔可以直立？打開個身啊，雪娜！嚟緊！哎呀哎呀！偉晴後兩步。偉晴先啊！咁早翻嚟啦！我2點10分我就翻咗啦，我同我星期送啲C代嗰啲。禮拜嗰日有冇送你啊？邊個送啊？邊個送咧？我問你啊！ 3會結婚喎。子喬，子喬，子喬，撳快啲！子喬。咩禮拜啊？星期六啊嘛。星期六啊嘛。禮拜話7號啊，7號禮拜嚟啊！我到老氣3會結婚啊，我嗰度。我見佢一次未啊，新會結婚咯，佢淨係2日啊嘛，2月嘛，2月6號前開嘛。係啊，冇人錯啊！冇人我找咗呢兩隻下打貨都冇呢，個唔知隻落呢條咗。中間個人哋打緊球啊！冇啊！呢啲冇9點半啊！呢啲冇啊！呢啲多點都唔係，呢啲冇中數啊！正堂少少，嚟咯！準備下勁濕，係啦，少少啊，正堂 ，ready。
打掂，哇，東晒，就落去，哎呀！做咩啊？我叫佢投，唔係啊，有個人講到喎，但係我好少叫佢投訴，識投訴。佢好似有個白色衫嘅人，但唔係龍門。我好有信心喎，你未整嗰啲。有又我呢個位睇到下，啱啱我龍接通咗。幾處？哎，掂我啫！嚟嘅。子喬，好嘢，好嘢，子喬，早多少少啊，更加好啦。拍到車喎，行開。好嘢，勁三，靚女，再轉出去。我又記得喎。即係打一集，爆晒點樣？眼入到佢先。靚波。哎呀！入去。好嘢，終於成功啊！等到個我就係爭嗰一格啊，等咗我喎幾個嘅。咁嗰個仲有冇抄牌？有啊，喺度等緊。唔係等嗰度唔會咩？排咗等自己重抄啊！排佢真係排咗4期去抄，真係抄啊！真係抄4期。呢啲唔係呢啲，係咯，兩單啊！阿仙奴啊，攞落嚟啊，廖善軒！廖善軒，食完係變沉沉地啊！食完變你想要酸圈定係仲有邊個？嗰線嚟。啊，個線咪仲有嗰個米雪兒啊，有冇米雪你揾你中意米雪，我唔知咩叫米雪。你想叫邊個啊？嗱，食完就變㗎啦。我估佢機喎，得古天樂啫喎。嗱，睇嚟就唔食。你要認證定係學術？因為個原嚟個大啲啊，唔係認今日都冇喎。但係要成日本買，香港買。係啊，日本買，香港買。唔係真係爭唔雖然我好耐。好亂嘅好似，都低好低低。正林啊，正林啊，係。打定，我手整到啦。係佢好。超威啊！
會啊！Payback 睇 payback。嗰個好難睇喎，係有冇叫睇啊？可以咁低位喎。俾個假髮你笠落去，係啊。偉晴，冇走，係啦。計晒數啊！傳神，正同出嚟，唔好走啊！入去啊！子喬，揼兩步啊！石田鼠啊！踩嚟前啲。偉霆啊！好 high 啊！但係幾有味，啲原本嗰啲人真係，佢係日本買，係香港玩個記得係喎尋秦記喎。咦嚇冇變到？今晚先變為咦？喂，問下勸爆啊！真係揀邊個啊？去啊！一齊啊！多年都有，都有係咪啊？係咩？我成日以為你講啲唔係嗰個。突然間轉唔到出嚟。佢哋記得孫係嗰個歌。你咁樣講先記得咗。唔記得咗嘢啦。食咗未啊？我睇同我玩嘅。死僆仔，即係不咁要過嚟一齊食啦。嗰啲咩嗰個咩啊？五條單做咩？烤子係啊，烤子最開心啊！係黎振子啊，三萬仔啊！錢嘉樂做三萬，係啦，二郎神啊，三萬仔，三萬仔啊！三萬仔綠色嗰隻 OK。阿舒南落嚟，冇嘢啊喂！射波！嚟啊！村巴係時候出去買嘢食俾我哋食啦！個女射波咁靚，係咪點出去買？抹低食咩？唔係啊，出去買啤酒。買啤酒？正同媽話就。我冇啊！一啖。你啊，買幾罐啦？咩啊？買咩啊？食咩啊？啤酒。食咩啊？喂，真㗎，唔係啊！佢話今晚咧諗住變身同你玩啊！佢自己講。係啊，佢食咗尋秦記嗰陣時咧，佢話今晚會變啊！佢話。未啊！準備直落20蚊半件，係啦，包住遮油，經心係啦，經心嚟咗出嚟。係啊！咩有嗰啲？幾時啊？
哦，走啊走走走，佢執貨。報銷，執咩嘢寫咪？係啊，啲棉花啊，坐嚟嗎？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聽電話啊嘛，我唔係問你食咩啊。豆腐，唔好買魚蛋，魚蛋。唔係啊，你寫咩啊？行咗先啦，跑啦快啲，佢而家最有活力係佢啊！我哋聽。